歡迎大家收聽收看《衷心直說戲劇單打》。咁今晚咧，亦都有我白偉聰同埋草草一刀咧，同大家介紹咧一啲我哋欣賞同埋咧想同大家分享一下嘅電影。咁啊，今晚咧一套大熱嘅電影，我相信咧你哋都估到咧，我同草草一刀咧都會講噶啦，就係咧叫做《東京的士回憶里程》，或者咧喺台灣啊、中國大陸咧就會翻譯成《東京計程車》。咁啊，無論的士定計程車，我哋都明白㗎啦。咁呢套電影咧，就係94歲高齡嘅日本大導演山田洋次執導嘅第91部電影作品。哇！呢個已經係破咗咧呢個健力士世界紀錄㗎啦。咁啊，陣間咧我哋會再慢慢同大家介紹。咁啊，嗱呢套電影咧就應該上咗一輪㗎啦。咁啊唔緊要，但係我哋都唔會劇透晒嘅，因為呢套電影咧裏邊雖然咧即係係一套文藝啲，或者叫做溫情啲嘅電影啦，裏邊亦都有好多即係你意想不到嘅情節啦。咁啊，雖然咧就好多人睇咗，咁啊，但係咧我都為咗有啲朋友仲未觀賞嘅時候咧，我哋都唔會劇透嘅。咁所以大家放心啊。咁呢套電影咧，咁啊草草一刀，我同你都不約而同咧會睇咗噶啦。咁啊，你覺得點樣咧？其實套戲好平淡嘅，但係冇理由唔睇噶。咁同埋倍賞千惠子同埋山田洋次加埋木村拓哉都咁嘅組合，冇可能唔睇噶啦。咁中間加落配角咧，譬如蒼井優啊嗰啲咧，更加都係全部好戲啊。咁我覺得絕對要睇啦，睇開。咁啊，尤其是倍賞千惠子，即係由後生睇到老，而家真係老啦嚇。咁啊，山田洋次隨時咧，我諗呢套係可能係最後一部都唔出奇。咁上次我睇佢已經係電影之神都幾慣噶啦。咁啊呢套咧更加明顯睇到樣嘢，佢再平淡啲。咁係咪平淡唔好啦？但係以一個導演可以咁平淡故仔拍得出咁嘅功力咧，真係冇嘢好講啊！91歲，好多人連行路都有問題，佢仲喺個片場度走嚟走去，咁啊都係一流。所以我叫包生一睇咧，就冇理由唔睇嘅呢套。咁就包生點睇呢套戲？嗱，呢套咧當然啦，因為導演嘅名氣啊、木村啊、倍賞千惠子等等嘅明星咧，我覺得呢個組合咧係好有化學性嘅，因為從未見過。因為而且咧，譬如話對上電影之神啊，或者黃昏清兵衛啊、武士的一分呢類咧，都係山田洋次嘅風格嘅電影。咁今次咧，其實係拍咗一種咧喺西方嚟講好常見嘅公路電影，就喺架車上邊發生，或者喺路途裏邊發生。咁亦都係山田洋次應該係冇未見過依類咁嘅風格嘅電影。因為就算以前嘅人次郎嗰類咧，都係呢個人係個旅程，或者佢出咗去離開家鄉嘅故事，就半公路電影啦，但係未必係同架車有關啊嘛。咁啊，車依樣嘢咧，如果大家都有即係揸車咧，咁可能個感受又會深啲。咁所以呢度咧，我哋陣間娓娓道來啦。咁啊，呢套電影我簡單介紹下，佢改編一套法國電影嘅，你可以叫做翻譯日本就叫巴黎計程車啦。咁有另外一個靚啲嘅翻譯叫做曼妙旅程。咁啊就係講，亦都係講緊咧差唔多嘅故事啦。就係講個的士司機接載一個長者跟住聽佢講述佢嘅人生。咁呢部東京嘅的士回憶旅程咧，你可以唔好用一個我哋即係傳統嗰個戲劇嘅即係去睇嘅方法，因為咧我哋要諗下一個90幾歲嘅導演咧，佢拍咗成90幾套戲咧，即係佢一定有啲嘢想講俾大家知，而唔係純粹咧係娛樂大眾。因為咧佢喺人次郎嘅故事裏邊咧。大家都知道，我哋都由細睇到大㗎啦。咁佢的嗰個的而且確咧，佢係一個即係入屋嘅一個喜劇，係希望咧娛樂大家嘅。咁但係漸漸你見到佢拍武士的一分啊、黃昏清兵衛啊，甚至去到呢個電影之神咧，佢已經係有另外一啲嘢想講俾大家知。咁而呢套東京的士咧，佢最後其實你可以去理解咧。倍賞千惠子向木村所述說嘅過去或者人生咧，其實亦都係代表咗導演咧對於呢個東京啦，或者甚至係電影啦，係一個佢嘅回顧或者佢一個咁嘅情懷。咁啊，
點解呢套電影咧？我知道啊，好多都一定中意啦。啊，佢就係講緊成個昭和嘅情懷。呢個昭和嘅情懷咧，你可以簡單形容係懷舊，但係你亦都可以形容係一個咧複雜一個發展啊，但係亦都係一個充滿悲痛嘅年代。咁大家都知道啦，昭和就係日本經歷二次大戰啊，再經歷呢個戰後嘅重生啊，再去到經濟發展啊，咁啊成個過程咧，你可以話係日本嘅近代史。咁啊呢個故事裏邊咧，就木村咧就係擔當一個的士司機嘅角色啦。咁就再送阿倍上千惠子咧一個旅程，就由東京去橫濱嘅安老院。咁啊，你話呢個即係個故事本質咧，其實全部都發生喺車上邊，間中落下車嘅啫。嗱，呢啲咧對於一個導演嘅技巧嚟講咧係好困難嘅，因為咧如果唔係咧，你就會成個過程裏邊咧好悶啊，同埋會令到你覺得咧水水不休。咁但係呢套電影咧配合東京嘅風景同埋畫面，加上主角嘅回憶咧，插播一啲過去嘅片段咧，你係絕對唔會覺得悶嘅，甚至你係嫌唔夠添啊！呢個旅程咁，所以咧，我覺得呢套電影咧都係我哋推介嘅，而且咧我個人會睇第二次添，因為咧好多嘢 miss 咗啊！我唔知你覺唔覺得啊？嗱，數咗一刀會有啲咁我諗倍上千惠子要特別要注意咧，就係如果唔係好熟佢嘅觀眾或者未睇之前咧，我會介紹大家睇翻佢後生嗰陣時。佢後生嗰陣時同阿高倉健走咗啦，嗰啲戲咧就大家知道佢其實好擅長咧做啲有風情嘅媽媽桑嗰啲角色㗎，好拿手㗎。咁直情係自然到啦，即係完全唔似做戲嘅。咁我覺得最推介嗰套咧就係車站，即係 Aki 一個即係咁車站到起身三缺㗎。嗰個導演咧就第三缺就出啦，倍上千惠子同阿高倉健喺一間居酒屋入邊就有一段嘅邂逅，咁啊分兩段，一段係初邂逅，點樣個女媽媽桑去兜搭個男主角，第二段咧已經係兩個走埋一齊啦，拍拖啦，咁兩個點樣喺度好風情咁依偎佢咁，嗰兩段戲咧係經典嚟嘅。如果睇完之後咧，你就知道啊倍上千惠子嘅做戲功力。咁啊再睇翻而家佢真係老咗啦。但係留意啊，佢老得嚟坐喺的士度咧，佢做到角色一樣嘢，其實佢都好強悍嘅。佢唔係一個普通嘅，即係女人嚟嘅，唔係老女人。你見佢嗰種化妝啊，佢嘅動靜，佢做緊戲啦。咁佢演嗰個角色咧，就有其實咧，佢唔易服侍㗎。你睇佢嗰個跟住佢嗰個老律師俾佢耍到暈咗喺度，咁但係冇計啊，佢有錢啊。咁但係到木村上咗車咧。你見佢對木村都唔係好客氣嘅，啲説話咧，即係呢個女人都幾難服侍嘅。但係點知兩個傾下咧，又投契咗，咁啊開始變啦。咁但係我諗遲啲先講到戲，我有個強烈感覺嘅睇完。咁啊，包生點睇啊？倍上千惠子啊？係嗱，坦白講我後生嘅時候咧，我就中意睇佢個妹嘅倍上千惠子個妹倍上美津子，我唔知記唔記得呢兩姊妹啦。咁阿美津子咧，即係佢個妹咧，而家都差唔多80歲嘅，差唔到尾嘅。咁啊風情啲嘅，咁啊拍咗啲遊山節考啊，復仇在我啊，亦都係一啲大片啊。咁嗰時應該我嘅大學年代啦。咁我覺得佢風情啲，靚啲。咁啊倍上美津子係即係當時我覺得佢老土啲嘅個樣。雖然佢都係一個歌手啦，亦都即係可能佢選拍嘅戲。特別係拍《男人之父》都係做啲人次郎個妹咧，即係嗰啲碌咧。雖然佢個五官係靚嘅，但係咧嗰啲角色就老土土。所以我佢哋兩姊妹後生嘅時候咧，我係中意睇美津子多過千惠子嘅。咁啊，但係咧而家即係佢年紀大咗啦，個味道就出嚟啦。咁有人話佢直情好似梅麗史翠普級啦，嗰個演技。呢個我覺得冇得比較住啦。但係咧。我想先講，即係唔講個演員先，我講埋個角色先嗱。因為咧個角色本身係一個昭和史，即係話由佢後生，應該我講佢出世嘅時候，細個時候經歷二次大戰，咁跟住一路咧戰後嘅重建啦，跟住去到咧佢即係經歷咗佢嘅人生之後咧，跟住佢可以有自己嘅事業啊，去到而家都叫有錢阿婆啦已經。
啊，咁呢段歷史好傳奇。咁啊，佢裏邊咧，佢娓娓道來咧嗱，你雖然裏邊有好多好雋永嘅笑位啊，或者係令到你覺得都幾得意，但係其實係一個好慘嘅悲劇。因為由佢細個開始啊，即係經歷佢爸爸死啊，佢講述啊東京大轟炸嘅故事，佢講得好平淡。但係大家記住咧，嗰段即係對於日本嘅平民嚟講咧，特別係東京大轟炸之下咧，係一個煉獄嚟嘅。即係東京大轟炸咧，大家可能都聽過，但係你哋唔知道咧，佢死嘅人數係比原子彈更加多，而當時死嘅方法咧係更加慘嘅，因為原子彈可能係一瞬間啊，你已經灰飛煙滅，但係東京大轟炸係用燃燒彈，跟住咧令到成個東京嘅民居嘅地方咧變成火海，而且呢啲火海咧，你係無處可逃嘅，啲人咧走落去嗰啲咩村啊，嗰啲河道啊或者運河裏邊咧，直情啲河水都被蒸發啦，啊！所以呢啲成數以十萬計嘅人咧就係咁樣咧冇咗，咁啊，但係佢講出嚟咧好平淡啊，而且咧跟住落去咧，佢隨住佢嘅即係大個女啦，10零歲之後咧，佢經歷嘅戀愛啊，或者係佢經歷嘅婚姻啊，其實亦都係好悲慘嘅。但係你留意咧，導演係刻意用一個咧比較淡嘅方法。呢個除咗日本人含蓄嘅表達之外咧，就係用一個80幾90歲嘅女人，佢回顧一生嘅時候咧，即係已經用咗一種比較超然嘅態度。佢好似講緊係人哋嘅故事，而唔係自己親歷嘅一個即係咁悲慘嘅故事。咁啊，裏邊咧即係當你有翻咁上下年紀嘅時候咧，你去回顧翻一啲你人生裏邊嘅經歷嘅時候咧，你就會慢慢明白點解導演用咁嘅手法。因為咧，即係我覺得個特別嘅地方就係佢去到後邊佢成功嗰部分咧，其實佢冇乜點講嘅，亦都冇乜花篇幅嘅。嗱，呢部分咧，即係我覺得咧，即係就導演個心意啊，即係喺包括。等於你折射緊日本而家嘅成功一模一樣，就係即係過去其實有幾多嘅辛酸咧，其實都不足為外人道。唔需要太多嘅情感，亦都唔需要太多嘅眼淚啊。反而其實應該係對現在嘅一切咧，係帶有一種感恩同埋一種咧，即係活在當下嘅態度。咁所以倍上千惠子一路講呢段咁嘅歷史過嚟咧。佢越講得平淡咧，其實嗰個效果咧係越強烈嘅。特別你對比翻佢嗰段阿蒼井優飾演佢後生嘅時代嗰段古仔，其實係一個好慘嘅悲劇。咁啊喺呢段嘅旅程裏邊咧，佢就係通過同阿木村嘅交流啦、對話啦，就係將佢嘅過去咧，好似走馬燈咁樣咧，去同觀眾咧去講一次。咁啊，呢個故事，所以其實你話木村係咪主角咧？你可以話係嘅，其實佢只係一個大配角，佢係一個聆聽者。其實觀眾係代入咗木村嘅角色啊，所以呢套電影咧，你會睇得好，即係好難過，但係咧，你亦都會覺得係即係一個人生咧，去到咁嘅階段嘅時候咧，要有一個咁嘅樂觀嘅態度咧，咁真係咧，即係不枉此生啦，係咪？我記得佢講佢個仔死嗰段咧，係好輕描淡寫嘅，完全冇感情，冇話咩唔開心。咁你見到佢好似講緊隔離阿婆嘅事咁樣啊。佢喺呢套戲入面講得好簡單。咁同埋我想講講咧，就係佢去嗰個地方咧叫葉山咧，唔知有冇啲觀眾去過？葉山喺嗰個噏到順便嗰個鎌倉對落一路過去嗰度，即係海街女孩嗰個橛，再落去嗰度就係葉山啦。咁個海景好靚嘅，咁我去過嗰度。咁佢而家講個老人院咧，應該係高級老人院，係背山面海向住個海嘅。咁佢個女主角就話：日頭去到呢度，哇，好正，風和日麗對個海。哇，夜晚嚟都唔得啊！佢話好陰森啊，我都話唔好住啦。就嗰度，我覺得好笑嗰度。佢係講嗰啲嘢，其實佢係想死賴唔入去。咁但係足之都入咗去咁啊！呢度係要大家知道嗰個位置，個葉山嗰度係咁啊，即係另外就因為
即係講述個古仔就係講阿千惠子就係唔想咁快到個目的地啦，所以就叫阿木村咧喺架的士裏邊咧就喺東京嘅市區兜咗好多圈。咁裏邊經過咗好多嘅景點啊，大家熟口熟面噶，東京鐵塔啊、淺草啊、涉谷啊、嗰個柴油嗰個帝釋天啊，呢啲全部咧都應該係旅遊嘅景點。咁啊，呢啲咧其實我又覺得即係唔緊要，呢個即係一個包裝啦。我覺得呢啲景點就同佢嘅人生就冇乜連結嘅，即係唔係太大嘅關係。開頭我期望咧每一個景點咧，即係好似佢開頭咁樣，因為佢阿爸咧原來連結啦，係走難係喺度走難，喺度俾人炸死咁樣，咁一路一路咧每一個景點都有連結，咁但係佢導演就冇咁處理，咁啊我少少有啲失望，即係覺得咦係咪應該扣得緊啲咧咁啊？咁但係都有啦，佢後生去阿媽間茶屋嗰度，翻去嗰個區咪有少少，即係有啲連結嘅，都唔係全部冇，係咁啊，所以依部分啦，咁另外即係我會諗起咧，即係如果換戲劇性處理啦，如果換咗第二個地方，包括香港嘅的士司機咧，就算你包架車去咁遠，佢會唔會肯同你癲咧？即係會唔會咧？即係同你去咁多地方啊，聽你講耶穌咧？即係戲劇處理我理解，但係即係我會聯想啊，特別係一個的士司機咧，去到即係生活上出現咗困難，即係要揾錢嘅時候，咁啊，佢仲有咁嘅心情啊，或者係有咁嘅耐性去對待一個老人家咧，咁呢部分咧，即係當然有咗一啲藝術嘅處理啦，但係我相信啊，呢個可能真係喺日本先會有啊，又或者其實咧，真係呢個係一個好奇蹟嘅處理咯。日本呢張單係大單嚟嘅喎，呢張大生意嚟嘅。諗住淨係單程由東京落葉山都好金啦個車費，佢仲都係周圍兜，佢話唔怕我有錢。咁啊，如果以阿木村一個司機嚟講，嗰日好和味㗎。其實嗰張單埋單應該好金㗎。咁但係佢咪再接咯。咁但係呢套戲睇翻嚟嘅，其實有一個對白好緊要嘅，就係佢食完飯，阿木村同佢去攞車，拎隻手俾佢扶住嗰度嗰段，佢話啊，你個人真係好 gentleman。其實咧，套戲我睇嘅感覺喺木村角度講咧，木村係一個好有 gentleman 風度嘅男人嚟嘅。咁所以咧，其實待人嘅意思即係套戲啦。覺得如果你對人好咧，點都有好報。即係有啲人係好臭脾氣咁啊！你去咩？嗰啲咁成日咁，你諗下，不如你對佢好啲啦。老人家最撚尾去老人院啦，陪佢癲咯。咁點知個好報就好大啦，係啦。係咁啊，所以即係有啲説法啦嘛，就係叫如果你去做一件事嘅時候，究竟你係 be good 啦，定係 be right？即係話你應該做正確嘅嘢啊，定係做一件 kind 嘅嘢，即係善良嘅嘢。咁你就選擇做善良啦，就唔好理究竟呢件事係啱定唔啱啦。咁呢個亦都係類似，所以木村即使可能係冇生意，即係下一單冇生意，或者其實蝕咗有錢咁，但係佢都對呢個老人家咧係展現個耐性，同埋咧願意聆聽佢嘅故事。其實再講到一樣嘢就係，即係去到一定嘅年紀咧，係一定會水水不休嘅。但我唔知你覺唔覺自己，同埋我自己就覺，即係講嘅嘢咧係會有啲重複啦，甚至係即係比較長氣。咁呢個係隨住年紀咧慢慢增長。咁我諗裏邊導演都有呢個咁嘅信息，就係即係年輕人，例如木村，其實係咪應該要更加多嘅耐性同埋時間去對待老人家咧？呢啲人即使係咪你長輩又好，或者其實係你嘅一啲萍水相逢嘅人，咁啊唔好太過即係功利或者係太過計算，匆匆忙忙可能佢講嘅嘢你已經明白，或者你已經聽過，但係可能佢係最後一次同你講，又或者可能係即係佢係有原因地要再次再同你講一次，甚至可能其實佢唔係同你講，佢係同自己講。咁你不妨咧就俾多少少時間去聆聽咯。呢個就即係每個人都會經歷年長嘅階段啦。即係今日你嘅唔耐煩，或者係今日你嘅冇耐性，將來可能你嘅下一代或者你面對嘅年青人一樣咁對你。
咁所以就係 be kind 咯，即係你要即係善良，同埋咧要考慮，即係為別人作考慮。咁所以呢套戲裏邊咧，即係用啲大陸講法叫信息量好大嘅，即係表面上一套好平淡嘅電影，如果你對日本嘅歷史過去甚至女性嘅呢啲地位嘅改變咧，你即係從呢個電影裏邊你就會睇到，再加埋你對人生。即係譬如話，你已經去到一定嘅年紀嘅時候啦，咁你就會回顧翻自己嘅一生。其實你中間嘅艱難啊，中間經歷過嘅嘢啊，你再回顧咧，你都可能係倍上千位子嘅態度。可能你好想去講，咁但係你講出嚟嘅時候，好似係人哋嘅故事一樣，已經唔帶有好複雜嘅感情。但係其實裏邊咧波濤洶湧啊，亦都真係唔容易。咁啊，回顧一生呢個窗外嘅風景咧，就好似時間咁樣啦。即係你所以出邊咧，大家都知道咧係即係藍幕拍攝噶啦。咁但係咧出嚟嘅效果唔錯，特別係譬如木村咧，揸緊車嘅時候咧，有啲時候啊，即係我哋自己揸車知啊，即係會望一望倒後鏡啊，呢啲小動作咧，都做足晒。你配合埋嗰個藍幕個背景啲車嗰啲相對嘅位置咧，呢啲位做得好好。咁啊，所以就呢套電影咧。即係個製作咧，唔好以為淨喺車上邊，其實即係都花咗唔少心思嘅。同埋我諗有一段好幾正嘅，就係隻歌，全套去第一隻歌嘅啫。隻歌就係倍上千為子唱嘅《聲嘶之丁》嚇，嗰段戲好有 mood 嘅。咁嗰段戲就係佢拖住阿蒼井優嘅手，就伴奏出嚟。咁呢隻歌大家上網可以揾翻嚟聽，我覺得係好正嘅呢隻歌呢段。咁同埋我諗。蒼井優包 Sir 你有啲嘢補充下，係咪咧？最近結咗婚啦，咁啊，佢就打佢老公，好多人想打佢老公啦，但係個諧星係啦。但係你唔好理嘅，即係日本嘅諧星咧，成日都即係佢都靚老婆㗎，所以咧，其實呢個其實真係唔意外。我以前喺電視台咧，即係我即係經歷過遇到好多嘅一啲即係男女咧。好多時有個男嘅都其貌不揚嘅，但係咧永遠咧佢都係比較搞笑啊，同埋咧平時出到嚟咧，即係會引起人開心嘅。咁啊，最後原來發現咧，即係佢抱得美人歸喎。咁啊點解咧？咁啊當時我唔明，後來我年紀大啲我明。喂，其實求咩啫？一生人你喺身邊，開心，即係你都係希望有一個令到你開心，或者其實佢可以令到周圍嘅人更加開心嘅人啫。就算你一個靚仔如金城武，但係日日咧，即係我哋叫做死老豆咁嘅樣，皺晒眉頭咁樣喺度食煙，咁冇意思噶嘛。咁所以寧願做一個，即係揾一個真係識得討你歡心啊，或者其實討你身邊嘅人歡心啊，搞到氣氛嘅人咧即係可能係一個更加好嘅選擇都唔定。咁所以睇翻蒼井優咧，真係不老嘅女神啦。雖然佢年紀唔係好大，但係我哋即係睇佢出道啊，譬如拍嗰套Hula Hula 我睇《花與愛麗絲》先嘅，係啦，跳草裙舞嗰套電影草裙舞嗰套啊，Hula Hula 係啦，係啦，咁嗰套開始到而家咧，即係你見到佢其實唔係好老，即係唔係老咗好多啊，仲係保持到青春，扮演少女咧依然得嘅，因為佢嗰個樣咧係襟老嘅，咁而且咧即係佢又唔係話好豔麗嗰種，所以咧。佢有一種傳統嘅日本味，但係亦都有時代感咁呢種女優咧，即係我覺得係好襟做。將來就算佢年紀大咗咧，可能都係變成倍上千惠子咁嘅地位。當佢70-80歲嘅時候所以呢套電影咧，除咗睇下倍上千惠子咧，都要睇埋蒼井優。但係宣傳上邊咧就比較少佢嘅，佢刻意地將佢壓低，就唔好搶咗倍上千惠子嘅地位，仲有一個女配角，大家可能唔係咁起眼。阿木村個太太，嗰個係阿優香嚟㗎。依家講優香就個個都知㗎啦。志村大爆笑嗰個成日俾邊個蝦嗰個女仔，嗰陣時係一個卡哇伊可愛美女，而家好衰啊！網上啲評論就話佢而家好似炒蛋咁樣炒埋一碟個樣，不過係真係老咗好多。佢當時梗係勁啦，佢水着
女神啊嘛，係啊，同山係啊，田瑪利亞嗰啲級數啊，即係幾個嗰啲水着女優，咁啊身材好勁，咁啊今次當然係收埋啦，咁而且年紀大啦，40幾歲，咁啊演出一個家庭主婦，咁佢不嬲都唔係靠個樣靚嘅，係咁啊以當時嚟講就以突出嘅身材見稱，咁啊如果有翻咁上下年紀，即係好似我咁上下咧，就知道咧嗰個年代咧，其實佢都幾紅㗎。不過咧就坦白講，演技同埋樣貌就當然比唔上蒼井優呢啲咁嘅級數啦。咁但係即係而家我都樂見佢有公開咯，因為你都知啦，即係日本嘅藝能界咧，即係後浪推前浪啊嘛。唔係我乜都唔知去睇啊！我睇個字幕一係啊，彈出嚟，幽香我識，啊係喎，咁先醒起翻佢樣。開頭我以為唔知邊個嗯一個大茄出嚟做阿木村個太太咁樣，原來唔係，都唔係大茄嚟嘅，幽香係係咁啊，做咗阿媽啦，亦都係即係係可以轉型啊，做賢妻良母啊，由一個水着女優咁啊，呢個咧都唔錯啊，一個咁嘅轉型。啊！你記唔記得嗰個律師啊，老律師啊，嗰係個喺《武士的一分》咪就係做阿木村嗰個家僕咯，而家係做律師係一樣係佢嚟嘅，都係呢啲老導演咧，班底全部嚟，係全部都係班底嚟㗎，用慣用熟㗎啦，嗰啲咁嘅係嘢係嘛係。啊？咁呢套啊戲未落畫嘅香港值得睇係嘅，就係推啲觀眾去睇下。係啊，值得睇啦。同埋即係你，就算為任何一個原因，為導演好，為賠上千惠子好，為木村好，其實都值得去睇。日本電影我再次強調啦，即係好似我之前所講，同韓國電影係截然不同，即係佢係刻意地係含蓄同埋係一個比較我哋叫做壓抑晒嘅，壓抑嘅個情感。咁所以你可能睇完會覺得好似冇咩事發生，冇咩高潮咁樣。呢個係導演選擇嘅風格，亦都係日本電影嘅特色，即係唔會口水鼻涕嘅。即係你諗下，如果換咗某啲國家啊，可能韓國又好，中國大陸又好，即係成個處理就會唔同啦。中間一定會有好多即係我哋叫做狗血啲或者激情啲嘅場面，可能要架車撞下車啊，加啲咁嘅嘢落去咯，一定係啊，諸如此類啦。咁啊，所以即係點解我哋中意介紹日本電影咧？因為即係截至現時為止啊，佢哋都仍然堅持緊佢哋嘅風格。即係譬如呢位山田洋次咁樣啊，我哋睇佢就因為佢係山田洋次啊嘛，係嘛？唔係因為即係個電影要加幾多未知數啊，或者係麻辣啊嘛。因為呢啲我哋做編劇，我哋知道，如果你要加呢啲元素咧，係易過冇呢啲元素。因為你加味咧，只能夠係掩飾嗰啲食材唔新鮮嘅啫嘛，係嘛？但係如果你真係要咁寡淡，即係好似我哋清蒸嘅原理，你試下嗰條魚唔新鮮，你睇下最後蒸出嚟係咩樣，係嘛？最多係加幾滴豉油落去調一調味，咁呢個咧就係即係我理解日本電影嘅呢種咁嘅風格咯。係好啊，咁啊，如果有咩意見或者係即係美中不足嘅，咁啊歡迎留言介紹。咁啊，我同阿草咗一刀咧都會繼續同大家介紹咧唔同嘅電影同埋咧電視劇，咁希望大家中意。咁啊喺新嘅一年同埋農曆新年過後咧，咁我哋都會即係盡量做多啲戲劇單打同大家介紹。而我本人衷心直說咧，咁我都會咧恢復多啲嘅軍武合一。咁因為我收到好多朋友嘅留言同埋咧短信，就希望咧可以即係我做多啲節目俾大家聽。咁啊〜尊重要求啦，咁同埋咧都應該係一個承諾。咁啊喺風雲谷而家即係比較穩定嘅時候咧，咁我都可以分身咧同大家做多啲節目噶啦。咁希望大家多多包涵，唔好介意啊。好，咁啊，做得都有冇補充？冇啦，好，好，咁我哋下一集再見咯。好多謝大家。如果仲未訂閱我哋衷心直說嘅，歡迎訂閱。拜拜。